法老羅應做啦，咁係法魯魯應做啦，咁我今日又可以用新咪啦，同埋我今日sorry，咁我今日都換埋副新眼鏡啦，咁我而家就等一陣啦，我攞張凳嚟坐一坐先啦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咁之後 sorry，咁之後就咁樣啦。等我整好副新眼鏡先。咁我已經適應咗啦，但係今日配㗎啦，唔係之前有配㗎啦。咁我都係問我啲同學嘅意見，即係我咁樣問佢啦，我就問佢，我應該換粉紅色眼鏡啦，定係紫色眼鏡？咁我係即係按咗我其中一個最好嘅朋友啦，咁我唔會公開佢個名嘅嚇。咁佢女仔嚟㗎啦，咁佢話粉紅色眼鏡，但係我又唔知佢中唔中意粉紅色啦，同埋紫色啦，我唔知啦，所以我就揀咗粉紅色同紫色呢個眼鏡嘅。大家覺唔覺得靚定覺得唔靚咧？咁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嘅。咁我舊嗰個眼鏡就係呢個紫色嘅眼鏡啦。咁我唔知，但我自己比較中意，其實都係呢個舊眼鏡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冇辦法逼住去即係換新眼鏡啦。咁係咯，我唔知啦。咁之後另外我哋會揾翻呢個星光樂園手機嘅，咁就嘅裝飾啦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咁我就見唔到大家嘅留言啦，所以我自己決定啦，係啦，冇人留言我，咁我就自己決定啦，因為我本身冇 friend 嘅，繼續。sorry，撳錯掣。個掣可能到時整佢啦。咁就係咯，我嗰段片就淨係玩呢兩隻 game 啦。咁就係咯。咁因為我一陣要去做功課啦，所以如果我做完功課，我會再拍一段片啦，都係玩星光樂園手機嘅片啦。咁sorry miss 咗一個，但我唔知 miss 咗佢會唔會扣分，或者冇分咯，冇分係一定啦，但我唔知佢會唔會扣分咯。其實係咯，就我而家成日睇 YouTube 嘅 channel 啦，就唔係假嗰個咧，我已經即係流暢咗佢啦。但我嗰段片就即係 delete 咗咯，delete 咗佢，因為我真係太尷尬爆粗咯，其實係咯，唔知啦。咁我做總課嗰陣時候，即我喺總課嗰陣時候，我就考慮下會唔會再拍下星光樂園嘅手機咧，作為功課會考慮下啦，同埋考慮下我再拍片啦。今日我會出兩段片嗰啲啦，
我唔知嘅，我而家會不停咁樣拍片啦，因為我已經停咗幾排拍片啦，因為我真係好忙啦，所以就即係冇時間拍片咯，係我唔知啦。撳緊㗎咯，冇啊，嗰個60分之後我哋就玩占卜，係玩占卜咁。今次算紫色啦，50分我好差，再嚟過。鮮藍色、紫色、粉色，100分都 OK 嘅。咁就今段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好中意呢段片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火嚕嚕。